康 Sir，我哋嚟到大西北，係咪嚟西北風咧？咁啊嚟到大西北，梗係唔係食西北風啦，梗係嚟驗樓啦。咁啊，你見到我哋身後咧就係朗天苑，咁啊係一個居屋嚟㗎。呢個朗天苑咧係暫時最高嘅居屋嚟嘅，佢 total 有49層，入邊咧分咗 A、B、C 三座，差唔多有3000個單位入邊。我哋嚟到咧見到有小巴咧，其實已經可以去到附近嘅地鐵站啦，同埋附近有輕鐵站啊，所以交通好似都幾方便喎。咁啊，交通都 OK 嘅，咁不過但係要留意咧，隔離呢啲咧仲有幾個地盤喺度，咁啊可能入住之後咧係會比較嘈啲啊。咁就麻煩少少，不過我哋上去睇咗嗰啲樓點先咯。好，我哋行啦。前面就係我哋今日要驗嘅單位啦，我發現佢有啲嘢唔同喎，就係佢同上次咧比較係冇咗個鐵閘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因為呢度咧，我哋係居屋啦，咁啊居屋咧好多時咧，佢哋都係冇配備個鐵閘嘅喎，咁但係反而綠置居咧就有配備個鐵閘嘅。哦，所以你有準備到一個位置俾業主自己揀要唔要裝？係啊，咁啊，因為如果佢係留咗位置俾業主咧，業主可以揀裝同唔裝，咁同埋個款式咧都可以自己決定嘅。有得揀先至係老闆。好，我哋行啦。咁啊，我哋入到嚟大門，第一樣嘢梗係要 check 下個大門啦。咁啊，睇下啲門有冇崩啊、花啊、裂喎。康 Sir，我見到呢度咧，我有啲唔舒服啊，因為咧呢一個門鎖咧撞來埲牆度咧係會有2個凹位㗎。咁啊，其實咧而家咧好多發展商咧都唔用呢個防盜扣啦，就係因為會有呢個問題。咁啊，有時開得大力咧就會撞咗落去幅牆度，咁啊令到個牆身咧係會有凹嘅情況。咁所以而家有啲發展商咧就直情將呢個防盜扣轉咗去做防盜鏈啦。咁但係防盜鏈有另一樣嘢咧，就係容易壞啦。但係呢個真係好唔舒服啊！嗰啲強迫症啊，有強迫症嘅人係唔可以接受呢一個位置㗎，康 Sir。係啊，咁所以呢啲位置又係要再執一執佢啦。咁除咗呢個位置之外咧，我哋都要望下啲門有冇崩、有冇花同埋有冇裂喎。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好輕微嘅裂紋喺度，由頂到底慢慢裂出嚟啊？係喎。咁啊，呢啲位置咧有裂紋嘅話咧，有機會佢要成個門再執過，睇下執唔執到。如果執唔到嘅話，有機會成隻門咧要換咗佢啦。咁誇張？但係大門一定要做到最好。冇錯，因為大門係關乎你自己入口同埋出口噶嘛，咁所以呢啲位置要靚嘅。咁我哋嚟到窗門嘅位置啦，咁啊，你會見到我哋窗多數要睇啲咩咧？有冇漏水？係啦，有冇漏風？係啦，冇錯，最緊要咧睇下啲窗閂得夠唔夠貼。咁啊，而家呢隻窗咧其實係閂得唔夠貼㗎。你見我哋用一隻手指咧，成隻窗都熬得喐㗎。你太大力啫。好，又真係得喎。咁啊呢度咧明顯隻窗咧係鎖唔貼㗎。咁啊呢啲要再鎖一鎖翻貼佢。咁啊連埋外牆嘅位置咧有好多窿窿罅罅，咁啊都要補一補翻好佢啦。咁要寫咩啊？康 Sir 呢個？咁啊呢個首先係寫唔貼啦。OK。唔貼。好。好。仲有咧？貼喺呢度，跟住就外牆有窿啦。OK，外牆有窿。一時之間唔記得個牆字點寫，外牆有孔。冇錯。好，搞掂。哇，好涼啊！康 Sir 睇唔睇到我啲頭髮啊？睇唔睇到我啲頭髮？心靜自然涼啊！係因為呢度有對流窗咋。哦，係啊，因為我哋一開咗門咧，一開窗嘅話咧就會好涼，咁所以我哋下一步咧就要睇下啲窗開關順唔順啦。好大喎呢個窗。係啊，咁啊呢度你見唔見到個窗花閂極都閂唔到噶？唔好再玩啦，康 Sir。咁啊玩完呢邊，到你試下嗰隻窗有冇問題啦？呢隻？係啊。喂，有奇怪聲音喎。冇錯，因為佢刮到條膠邊咧，同埋你會見到佢有少少夾框，咁呢啲咧又係要再執一執佢啦。哇，唔好玩啊，好危險咯！係啊，咁啊，同埋呢度咧，你會見到咧有隻隔音窗，咁啊呢啲位置比較難清潔喎，不如你試下咯。康 Sir，你手短啫係嘛？呢個居屋咧，其實咧就有送隔音窗啦，咁啊，我哋不如試下佢個隔音嘅效果咯。可唔可以先問一下呢個隔音窗得一半係點解嘅？
咁咧其實咧發展商咧就係佢哋喺計嗰個，因為佢近公路啦，咁所以佢哋咧計個隔音嘅時候咧就要加埋呢個隔音窗，咁啊令到咧嗰個隔音效能咧就會好少少啦。咁大約你預咧佢哋呢啲加咗個隔音窗咧係要減到6至8個 dB 嘅。咁 dB 咪唔隔咯？係啦，咁所以咧佢係預你開一邊窗，跟住就可以閂一邊。哦，呢邊閂呢邊開窗，我就加大格啦。係啦，咁啊有對流嘅效果。哦，咁孤寒嘅得一邊，我哋試下個先。好，我哋試一試啦，我哋攞個道具出嚟先。嘟嘟，已經 ready 啦！喂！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第一樣咧就要開咗隻窗先。咦，你呢只係開唔到喎，原來得一隻嘅啫喎。中間呢隻開唔到，咁啊開大個窗，跟住試個隔音。試下啦。好。咁而家我哋開翻啦。咁咧而家咧呢度咧係69個 dB 啦，咁啱啱如果我哋係閂咗個隔音窗咧，係大約係61至到62個 dB，咁相差咧就係有8個 dB 嘅，咁啊證明咧個隔音窗咧係有用嘅。係有用嘅，不過就真係隔一邊咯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其實如果好啲咧，就加埋2塊就會好用啲啦。咁啊，同埋你要記住，隔音窗咧其實因為入咗積嘅，咁啊唔拆得㗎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拆咗嘅話咧，其實係違反個法例㗎。真係冇得揀。咁我哋去邊啊？下一個站。好，咁我哋下一個站咧就係去睇下個地下啦。通常呢個係咪 AI 驗樓小機械人啊？咁啊，其實咧而家有時咧，我哋都要用翻啲工具咧嚟去協助嘅。下次我咪唔使嚟啦咁。咁啊，呢度咧你會見到咧係貼住個地下多啲啦，而呢邊咧中間呢啲位置咧係會大啲嘅，咁即係代表咧呢度係明顯係凹咗落去。咁啊，呢度應該係斜，呢啲又係斜嘅。嗯。咁啊，呢啲位置又係要黐嘅，咁所以你黐翻啦。咁啊，呢啲地台斜咧，其實個影響咧係可以好大嘅，因為而家你會見到咧，佢係石屎面啦。咁啊，有時業主慳皮嘅話咧，唔當個地台嘅話，即係代表直接喺個面頭就咁鋪瓷磚、鋪地板。咁有機會咧，鋪完之後咧係會跟住個地台係做斜。咁啊，你有時如果你擺咗啲家私啊，擺咗一啲鋼琴上去嘅話咧，有機會係跟住一齊斜。咁所以呢啲位置咧就會比較麻煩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瞓上去擺家私嘅時候會斜住咁樣。好，我已經處理好啦，通常可以攞咗呢個 AI 驗樓小工具人啦。咁啊，講完呢個地台之後咧，其實都仲有好多地台嘅問題㗎。咁啊，知唔知呢個？敲磚。係啦，敲下個地下先啦。BB。係啦，咁啊呢個位置咧，你會見到佢係新做嘅地台，咁啊同個舊嘅地台咧係有少少唔同色，咁但係其實呢啲位置咧全部都係空心，你見我哋黐好晒啦。係，哦，咁就要成忽拆出嚟再做過㗎咯喎。冇錯啊，因為佢而家咧係個底個面頭嗰陣批盪已經係唔相食，咁如果你夾硬照黐瓷磚上去嘅話咧，再敲落去都係唔相食，都有機會會有空心嘅情況。咁所以個底咧係要做得好，你黐任何嘢上去咧先夠實嘅。佢會唔會影響到我哋漏水嘅情況㗎？咁啊呢個位置咧，因為係新做啦，如果你話有時做得唔好嘅話咧，都會容易有漏水嘅。嗯，好，下一個站。好，行啦。咁啊嚟到廁所嘅位置，最緊要睇啲咩咧？ check 有冇漏水。咁啊，梗係要睇有冇漏水啦，因為水源咧多數係喺個廁所度漏水㗎。咁啊，望下呢度有啲咩啊？熱水爐咯。咁啊，熱水爐咧，其實咧居屋咧係會送埋個熱水爐，咁但係咧綠置居咧就係冇㗎。係喎，上次係送鐵閘，跟住送熱水爐喎。熱水爐爽啲。咁啊，熱水爐貴啲啊嘛。咁啊，裝熱水爐咧最緊要睇下啲咩位咧，就係呢啲位置會唔會有滲水啦。咁啊，之前呢啲位置咧有時擠得膠擠得唔夠密實嘅話咧，呢啲位置會容易漏水㗎。嗯。
咁樣一定唔好啦。咁然之後，但係我見到咧，呢度冇花灑喎。咁啊，花灑咧係有㗎，不過係要自己裝。咁啊，你試下裝啊！你見到我今日一身嘅 IT look 就知道我係嚟做工程㗎啦。好，搞掂啦，康 Sir 可以試啦。好，係咪好驚咧？我覺得開。好 ，OK。康 Sir 真唔過我。好，咁啊，最緊要試下咧，呢啲渠口會唔會有塞啦，同埋呢啲邊位咧會唔會有漏水嘅？康 Sir 我見到咧牆上面好多箭嘴喎，玩緊啲咩咧？咁啊，呢啲咧箭嘴咧，其實就即係代表咧佢呢啲高低唔平啊。哦，咁啊，康 Sir 你係點 check 㗎？咁啊，呢啲咧攞張卡嚟去攝一攝去睇下高唔高低，咁就得㗎啦。作為一個 AI 小助手，我已經準備咗呢個急救卡啦。哦，即係咁樣會頂住。咁啊，正常嚟講咧，呢啲咧拍到落去，咁啊，而呢個位置咧係高過張卡嘅話咧，就即係代表咧佢係有高低唔平㗎啦。嗯。哦，哇！呢度都好嚴重啦，呢度 OK，呢度係啦，冇錯，攝攝下咁啊，攝到㗎啦。呢度 OK，呢度頂住。係啦。呢度呢啲可以嘅。冇錯。呢度頂住，係可以啦。咁啊，廚房我哋驗完啦，咁啊應該差唔多都走得啦，太熱啦。係咩？今日先就算好好啦。康 Sir 大汗淋漓喎，抹一抹汗先。咁啊，居屋咧其實咧就係冇冷氣啦，咁啊同平時嗰啲咧係好唔同噶。冇錯，平時跟康 Sir 咧又有冷氣啦，但係呢度咧有風景，亦都有風啊，我覺得呢度都好舒服啊。咁啊，就算清水樓咧，其實我哋都係要驗樓噶。咁啊，最緊要睇埋啲窗門啦，開關順唔順啊，有冇漏水啊，咁啊地台有冇夠唔夠斜啊，咁啊同埋有冇空心噶。所以記得驗樓 fact check，記得要 fact check 啦。